係年齡咩？呢度乜嘢地方嚟？呢度高樓大廈係咪我哋㗎？唔係，我哋喺度咋，唔入得去㗎，哥。除撚咗去食個快餐之外，唔撚入得去㗎。呢度係咪原來應該係我哋㗎？呢一個係年青人去宣戰，呢個係階級之戰。我哋鄭重咁話俾嗰一班權貴聽，呢一場唔係年齡之戰，而係由年輕人啟動嘅階級之戰。我唔係歧視中產階級，又唔係歧視有錢人，佢哋都會出嚟嘅，因為佢哋都有個公正心。我哋呢度喺度嘅人，就係俾呢個社會日日夜夜咁壓迫嘅，係咪？喺呢一個廟堂裏面，坐咗14個，係唔使選舉零票坐喺度，鎮壓大家嘅人，係咪？今日大家睇直播，你見唔見到我哋嘅嘴臉？你係咪有個話你吹咩？你有人民，我有橡皮圖章，係咪咁講啊？佢哋，喂哥，今日我哋唔係大勝，我哋係敗中求勝，我哋受到呢一個完全係冇代表性，完全係壓迫嘅國家機器所壓迫，係咪？我哋係咪要反抗？我哋係咪話俾佢聽？嗱，係嘛？各位，逢係階級之戰都會有鎮壓。我淨係講同大家講，我哋係咪唔怕佢哋鎮壓？各位，我哋唔輕易使用我哋強大嘅力量，但係我哋係咪強大？我哋嘅強大係因為我哋係創造呢個社會嘅主人翁，係咪？我話俾大家聽，喺呢個廟堂，就阿曾蔭權，我話：喂，你出去睇下啲斷食嗰啲人啦，你知唔知佢講乜嘢？佢老闆，佢話：喂，我哋乜千里之行，始於足下。我哋今日就同佢講，香港嘅階級之戰，香港嘅人民運動係千里之行，始於足下，係咪？各位，我鄭重同大家講，傳媒話80後係舔味你哋，係揾你哋笨。世界係屬於我哋嘅，係屬於年青人嘅，亦都係屬於勞動人民嘅，係咪？